種嘢啊？好啦，跟住等。哇！石蚌喎，勾好細嘅啫。喂，睇住，哇！唉，有冇有病啊？冇病，佢嗰點嘢係原裝嗰點嘢嚟嘅。佢有病咧，有一石蚌本身咪係有點白色嘢嘅。哇！我唔中嘅，你我成朝坐喺嗰邊。有少少撞彩啊！真係。我今日又好有感受啊！我今日又撞。你都重到係咁拉埋落啲裝入邊。係啊，衝㗎啲。搏晒老命搞唔俾。係啊，你個賴腳幾號賴腳啊2.5。2點都夠玩㗎啦。我勾啊！我係幾多零？你個勾領板我爭啲，入咗扣啊！我啲勾真係好利。你呢個係呢個咩啊？你呢個係第一次中喎係嘛？第一次。晾住先就可以跌咗個罅度，攝放咗右先。我冇掉到佢。咩嚟啊？咁重嘅，拉極都拉唔到喎！我真係唔敢拉，所以叫細佬快啲攞個兜嚟。係啊，你入咗扣好彩啲咯。攞個鉗添啊！你唔好夾。解鈎嘛。你咪夾住嚟解鈎啊！你唔使㗎。得唔得你？咁樣啊。哇！好刺激啊！知唔知啊？我即刻嗌你，細佬，快啲攞個嘢嚟啊！跟住咁，要影相啊！真係。俾個放低支竿先，放喺嗰度先啊。哇！今次又有得食啊！係啊，點啊？冇葱添，依家先買波葱先。叫佢老公買啊！今日又咁樣打橫。喺夾住。我攝咗落去。夾實，跟住掹住。抹咗啲血先。又有血。係啊，你實有㗎，入扣實有血嘅。新鮮。咁樣黏住。咁樣啦，係咪？唔使㗎啦，佢唔會揈㗎啦，因為啲石蚌好定嘅，佢唔會挫嚟挫去嘅。佢好定。關咗俾人，哇！好重啊！先拉上嚟就係。係啊。我呢支歌好勁咯。係啊，呢支竿真係唔掂，真係今日咁弱，咁少咬口都中到啊！真係影多幾張相先啊要。預備。舉高啲，係啦。打洞。好，搞掂。你錄影先。我錄影啊！你未錄影？我而家講嘢嘛。你講嘢。哇！今日家姐好好運啊，又中咗條石蚌啊！上個禮拜係中條大臘魚，就中個呢個雞籠倉，今次係中石蚌，威晒今次。好啦，係咁啦。養。仲有。影相啊！過嚟啊！過嚟呢度先得㗎。啊！好扯啊！超正啊！唔喐，我等我轉翻過嚟先。一嘢塞落去，佢合埋個口咧，唔俾我。連埋個竿絞一齊影嘅，連埋呆畫個字咁樣。你件衫唔係呆畫嘅咩？唔係你頂帽係呆畫嘛？都 OK 嘅。啊！我個陰影遮咗，打橫。係啦。睇住啊！舉高啲。打洞。